係咪好正呢？係咪好省鏡呢？嗱，大家應該都睇到，其實我依家唔喺地面，咩原因呢？因為頭先我啱喺呢度呢試完服務啊，咁所以呢，我依家呢就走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落到去，我調翻轉頭啊，影俾大家睇，究竟我去咗邊？潮江村呢度好熟口面喎，驟眼望落去，咦？陽光酒店，頭先我去嗰笪地方唔通喺陽光酒店裏邊？嗱，咁呢，大家就一定要認住呢條路，潮江村嘅位置呢，旁邊確實係陽光酒店，但係我今日去嗰個地方呢，其實係位於陽光酒店嘅 B 座。嗱，陽光酒店嘅 B 座呢，其實就類似一啲樓上鋪嚟嘅。咁啊，你搭 lift 去4樓就得噶啦。啊，基本上嚟講呢，你一出就會見到頭先嗰條片一開頭個畫面噶啦。嗱，今日我去嗰個地方叫卡西美，嗱，全名咧就卡西美雲頂木心，好鬼長啊個名係咪？嗱，其實係有原因嘅。嗱，之前咧我就幫過一間咧雲頂絲湯就拍過一條片嘅，咁啊非常之火爆啦！你預約幾粒鐘咧都未必有位嘅。咁啊老細啊就乘勝追擊啊，就喺向西村嗱呢個地方咧係我講俾佢聽嘅，就腳啲啊嘛。向西村陽光酒店旁邊咧，咁啊搞咗一間新嘅店。咁啊當然啦，服務咧以前有嘅。依家只有更多，即係以前咧就簡單啲啦，沖完涼咧，然之後就幫你按個摩推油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唔係，呢度咧有好多種唔同嘅服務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帶大家參觀下先。嗱，我相信咧就未有人咧就試過隔離就有一個特別嘅科技型幫你洗浴。咁咧，但係咧旁邊又有張凳，可以幫你按頭肩、坐椅同埋按腳。咁即係點啊？係咪好奇特咧？咁我都覺得咧，佢呢種設計咧，真係好劃時代。即係我一入嚟就唔使沖涼啦，啊佢幫我沖。咁啊，至於係點沖咧，陣間就知噶啦。沖完涼之後咧，就唔係按摩先，幫你按個腳，坐下椅先。然之後咧，按埋頭肩，先再下一步，即係呢一種咧嶄新穎嘅按摩咧，你哋大家試過未先？嗱，其實洗浴咧好多種嘅。嗱，依家咧呢個紅牌啊，即係我認為係啊，因為我揾佢啊幫我按摩，幫我沖涼，係啊，幫我按頭肩，我揾咗佢做好多嘢噶。咁啊點解啊？唔使講啊！因為佢係雲南噶嘛，我中意雲南，咁啊當然啦，佢係極度省鏡，婀娜多姿啊！咁啊，我哋當日嚟拍嘅時候，順便咧就試埋服務啦。總之一個字，絕啦！係啊，真係要揾阿周星馳咧嗰條片咧嚟頂頂佢先得，真係未試過咁滿意啊！咁啊，依家咧就佢又唔係幫緊我嘅，咁拍嘅時候梗係唔拍我啦。拍緊我朋友啊，隻腳特別長啲嘅，咁啊我隻腳就比較短，係咪？咁啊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咩叫洗浴咧？其實正常嚟講咧，成個人咧大次次咧，咁啊着咗條咧就係孖煙通啦，然之後瞓喺藍色嗰個咧科技床嗰度咧，然之後佢幫你洗嘅。咁啊不過咧，由於畫面咧所限咧，就唔能夠拍咁多啦。不過我相信咧，大家都係好中意繼續睇我而家拍呢個畫面啊。點解啊？因為省鏡啊嘛，係咪先？吸睛啊嘛，我明嘅。咁所以當日咧，幾乎咧我係冇眨過眼嘅。佢幫我咧即係洗浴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賓至如歸啊，皇帝式嘅享受啊。嗱咁好啦，咁但係我都唔能夠唔講其他內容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呢度咧就。洗完浴之後咧，其實咧會幫你按摩嘅。咁啊，參觀一下呢度啲按摩房啦。
咁好得意嘅喎。呢度啲按摩房咧，唔知有少少咧，俾我感覺係 SM 嘅喎。咁啊，大家就明白點解㗎。咁啊，按摩啊，咁啊，梗係要揾阿瑤瑤啊，就幫我按下先啦。其實咧，佢唔係最專業㗎，不過佢係最散鏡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冇計啊，掂唔掂都好啦，多按兩下啦。不過確實係掂嘅，即係咁年輕貌美。咁老實講，我感覺上我都得嗰廿幾歲咁樣。咁啊，幾多歲唔重要。最重要係按得好。嗱，呢度咧係100% 正骨嚟啊！即係大家唔好諗埋啲邪嘢啊，係咪先？即係唔好諗呢度有啲咩特殊服務冇㗎。啊，你有本事啊帶佢翻屋企私有化係咪先？冇本事都唔緊要啊！咁仲有好多選擇嘅。咁例如呢一位啦，30出頭，但係我都覺得佢係極度專業。我唔係同大家講笑，你俾佢按過就知㗎啦。因為我朋友咧就覺得佢按得非常非常之舒服。當然啦，我拍嘅時候咧，我朋友咧係基本上成個鐘啊都係瞓喺度。唔信啊，你就睇下另外一位咧更加專業，戴埋個手套嘅。佢個專長係做咩咧？其實一開始我都話呢度有 SM 嘅感覺咧，其實源自於咧就會被虐待嘅。被虐待嘅係乜嘢咧？冇錯，就係踩背嘅。嗱，老實講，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踩背，咁我一般嘅啫。嗱，我背又唔係好受力嘅，咁但係我條腰咧間唔時咧都會即係去啲按摩場踩下嘅，但係我都唔會踩得耐嘅喎。我踩的一個最長時間是110分。嗱，你哋可能咧就普通話唔係幾好咧，聽唔明啊。咁啊呢位咧。即係專業嘅小姐姐咧，佢就話佢踩過一個客人，踩咗112分鐘。喂，老實講，真係攞命㗎，對於我嚟講。但係中意嘅人咧，確實係好中意。踩完之後咧，係極度舒服㗎，爽晒㗎。咁啊，呢啲咧，你哋親身嚟試下啦，係咪先？你哋唔試咧，就即係冇嘢好講。嗱，我話埋俾大家知，依家咧就14日。宣傳優惠價399，就幫你咧洗完浴之後咧，再加多60分鐘中泰式。呢個咧就係我呢條片特別嘅 plan 嚟嘅。你係一定要入我群組，同埋咧就係話係金爺嘅粉絲先有。14日之後就冇噶啦。啊，你自己又睇翻嗰個價目表。咁當然啦，你唔揀都冇所謂嘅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啊呢度除咗咧就係洗完浴之後。按完中泰式或者踩背，咁啊當然啦，其實即係仲有其他唔同嘅服務嘅，咁亦都可以咧就按下頭肩啊、坐椅啊，最重要嘅重點咧就係你可以按埋腳啊，因為咧呢度嘅服務咧，其實方方面面咧都準備晒嘅。咁其實我係完全唔能夠講晒或者拍晒俾大家睇嘅。即係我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度幾十蚊服務又有，100零蚊又有，200-300都有。我399呢個 plan 只不過我建議佢做嘅啫，因為啱啱開業推廣啊嘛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哋想知多啲咧，就入卡西美個群組啦。咁啊點樣入啊？就好簡單嘅啫。嗱，睇呢個鏈接，入咗我哋金爺個群組之後，然之後咧就再入去佢個群組就問到噶啦。或者其實一開始片嗰度咧都有個微信嘅，你直接加微信都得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唔中意俾人沖涼嘅，咪自己沖咯。其實即係老實講，我覺得呢間房都多 Q 餘嘅，有人幫我沖，我仲點會自己沖啦？係咪先？咁好啦，今日咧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